Hello，今日買到新鮮百合嚟煲一個好滋潤嘅糖水，佢好矜貴㗎，用一個雪筒同埋好多木糠嚟冚住佢。個老闆唔俾你揀嘅，你中意邊個就買邊個。買咗3個，今日咧就用1個，咁其他嗰2個咧就要俾啲木糠冚翻住佢，綁翻實佢，即係喺雪櫃度保存好都唔好擠太耐喎，最耐1個禮拜就要食晒。1個都幾重下噶，咁跟住咧就攞去沖洗啲木糠，同時就要準備一盆雪水，你浸過去仲更加爽脆。輕輕手一瓣瓣搣出嚟，佢好似個蒜頭，亦都好多瓣，又好似個蓮花，好多白片咁合成。百合嘅功效可以潤肺止咳、熱咳、乾咳、寧心安神、美容養顏，啱晒女仔，仲有滋陰養胃。同埋捱夜啊、壓力大、失眠、心煩氣躁都好啱㗎。新鮮同埋乾嘅百合，佢個功效都係相同。不過新鮮百合有豐富嘅黏液質，滋陰養胃嘅功效仲更加好，又更加清香。呢啲攞去種，睇下種唔種得。浸住啲雪水，每一塊都要洗乾淨，見到啲啡啡地就可以切走佢。同埋要記得唔好用鹽水嚟浸喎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出水變軟咧，就冇咁爽口噶啦。頭先已經浸定咗個雪耳，想了解更加清楚就麻煩大家睇翻呢部影片。今次咧就淨係要上高呢一層，軟軟呢一浸。咁而呢啲咧就留翻第日嚟煲湯。嗱，呢啲亦都係新鮮蓮子，我儲埋好多，擠喺雪藏度。記得攞出嚟係唔使溶雪，直接洗佢幾次咁就可以煲噶啦。水滾落晒啲雪耳、蓮子同埋紅棗，等佢滾翻啦，就閂到最細嘅火煲佢25分鐘。25分鐘到咗啦，咁而家咧就落埋啲冰糖落去攪勻勻。啲冰糖嘅份量係唔會好甜，但係如果真係唔中意，就可以再減少。跟住就落埋已經洗乾淨、浸好咗啲杞子落去，冚蓋等佢滾翻啦，咁就要熄火，最後先至落百合，1分鐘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如果唔係啲百合好容易就煲到綿晒噶。如果你滾住咁樣擠落去，30秒就可以離開個爐，係咁樣食落去先至夠爽脆，但係又唔可以生食噶。呢個糖水好適合乾燥嘅天氣。